大家電視度咁啊！而家見到嘅畫面呢，就係我屋企人部電話嚟嘅。首先啦，呢部電話係我屋企人問佢借嘅啫。咁就係啦，見到我都呢條片係重拍嘅，咁就好似3個禮拜前拍咗條片，不過鏟咗，唔覺意撳錯掣鏟咗，係啦。都係關於200位地借咁借片啦，我點解用手機重拍呢？咁就因為有部手機係 Samsung 牌，所以有啲 Samsung 係電話下載唔到呢個 Apps 嘅嘛，即係呢個 Apps 下載唔到嘅。咁又用我老豆部電話嚟拍啦，咁就佢都有我account啦。事不宜遲開始啦。咁就你見到呢個畫面咧，即係手機畫面啦，咁就開始啦。咁就見到係我頻道有207位訂閱者啦，咁就當咗成7個。3個禮拜前好似3個禮拜前拍，3個禮拜前拍咗一條片啊，講埋嘅，不過唔覺意鏟咗佢MTRGCHK 個頻道，見到頻道名又改咗，頻道嘅圖片又改咗，長方形個頻道嘅圖片又改咗，頻道圖像圖片改得貪新鮮改下名咯。咁就啱出咗條片啦，唔知你睇唔睇到？唔知有冇睇啦？都10點幾啦。今日就日期就係5月23號，咁遲咗成3個禮拜先拍，重拍遲咗成3個禮拜。因為好似幾日前 cut 咗啫，幾日前刪咗條片嘅，都今日得閒啲開始講下頻道啦。咁就多謝你哋一路嘅支持同埋幫助啦，捧場，多謝你哋捧場，捧到我成為200位訂閱者啦，多謝晒。200位訂閱者有咩做呢？200位訂閱者呢，就150位之嗰陣時就提過嘅，就係200位訂閱者就會拍舊款車人指南，就會供，不過得8條片嘅啫。咁就啲車唔知有冇得冇嘅，問人借嘅啫，其實問人借嘅啫，其實都唔知人哋批唔批要還，都唔知人哋肯唔肯借多批俾我，繼續拍。咁就睇下點先，有咩進展咯，就話俾大家聽。我唔知佢俾唔俾供，我唔知嗰條友俾唔俾供嘅，都唔理。嗰啲刊物啲最近都拍咗唔少啲車站追蹤影片，好多黐線，都成30個黐線，30條片40條片到咯。咁就都講咗一大半㗎，都講咗一大半啦，仲有大半未供啦。仲更新埋啲車唔知人添，不過都唔係
少部分啦，都唔係少部分，大部分咧，唔係大部分，係一半車站都有嗰陣，真係唔知啦。喂，2017年版本2017年，我都唔係個個站有啊嘛，所以我都唔知。即係你話個個站有都話咩啫？都話可以一次就拍晒啊嘛，係咪先？又唔係個個站係咪先？所以我每個禮拜要打電話俾港鐵站問下。咁啊，係咯。最近港鐵咪出咗啲港鐵文具袋嗰次，港鐵列車文具袋就應該已經出咗2個港鐵列車文具袋嘅，包括 M Train 同埋 SP Train 嘅列車文具袋，仲有個機場快線 A Train 同埋輕鐵，仲有2個未出晒啫。應該今個禮拜就會出呢個嘅 A Train 咯，機場快線 A Train。咁下個禮拜就會出，最後一個禮拜就出呢個輕鐵啦。咁就1連4個禮拜啦。咁邊日開始咧？就係5月7號至到5月13號第一個禮拜就出呢個 M Train， 英國 M Train。第二個禮拜14號至到去20號就出呢個嘅 SP Train。到第三個禮拜21號至到去呢個嘅21號至到應該27號就出呢個港鐵文具袋嘅 A Train 啦。仲有一個禮拜28號至到去6月3號就出呢個最後港鐵列車文具袋嘅輕鐵輕鐵列車啦。咁1連4個禮拜60蚊一個列車文具袋，咁6、4、24都240蚊啦，係咪先？咁樣香港玩具節在20號舉行，20號至22號應該舉行完㗎啦，其實舉行完結㗎啦。咁我都有去啦，不過我冇拍片啦，冇拍片啦。買咗啲玩具等啦，就係買Tiny啲玩具，包括啲衫架啦，買Tiny75號，買Tiny 77號，同埋姊妹限定版 E48嘅巴士，同埋一架電車藝術電車啦。呢個咩動漫電車都出咗唔少巴士嘅，不過未買晒啫，未買一齊晒。咁慢慢講啦，啲巴士即係買Tiny啲玩具。咁就啲刊物都未供晒啫，其實都機場快線博覽館站服務之下未介紹啦，跟住呢個75折優惠嘅2016年12版本未介紹啦，即係冇啊，即係冇啦，冇啦，應該冇啦。應該冇乜啦，都睇埋先，都睇埋啦。仲有呢個咩雲？仲有呢個港鐵
載運行李條款條款刊物未介紹啦，未供啊。喺 ST 都有拍賣，呢個港鐵列車文具袋嘅有拍嘅，不過唔睇住啦。10分鐘。就睇下有咩嘢睇啊！啲影片都好多未供啦，都有好多片未供啦，我唔理啦。最近喺 WhatsApp 1個月前喺 WhatsApp 1-2個月前 WhatsApp 傾偈啊，跟住又俾人欺凌啦。咁欺凌嗰個人咧就喺呢度 YouTube 下邊嘅。就提醒你哋千祈唔好理佢啦。呢個頻道就係 CWRC 略。由 MTLMC 唔係 MTLML 啲所有車票全部都係廢嘅，佢把啲車票全部都廢嘅。就係屎呢啲就係。仲有啊！啲車人全部撻晒佢嘅，冇一個去拍得好正常咯。啲刊物啊，都係撻佢，大部分啦，係大部分啊。喂，我唔係大部分話咯，我真係有拍過片喎。我真係拍過片喎，真係佔一半咯，係嘛？佢自己拍啲片應該佔少部分嘅啫，都唔知搞乜鬼。較細聲少少，較細聲少少俾你聽下佢把聲。大家好，ML 度咁今次係特惠單程票啦，咁係特惠。都唔知有咩好睇。咁呢度大，咁呢個紅色嘅 logo 啦。我晨早介紹咗啦。咁後面就係影到個路線圖啦，咁就係機場快線通過車之後咧，應該就咁最好如果你冇地區頻道就最好冇理佢啦。就當時嗰個九龍南線都冇啦，西鐵線未通車點有啊？邊有隻鬼面出嚟咩？你話佢把聲沉唔沉？咁聽落去係唔覺嘅，不過佢唔單止欺凌我一個言語欺凌，仲欺凌晒所有港鐵迷，包括 K-Train、Rico、MTL 024876嗰位，同埋 KPR 阿肥仔，仲有冇啊？仲有阿 VC 都憎佢，不過佢冇欺凌 VC 嘅應該。佢
佢喺 WhatsApp 度欺凌，冇搞錯，佢口又爆粗，係句句都爆粗，我黐線真係。最好冇哋佢啲頻道。大教 ML 度金石嘅公益綠色人。好巴閉啊！佢次次拍啲片啊，拍完又拍，重拍嘅，重拍幾廿次又供翻上去，我真係冇佢符。咁樣合作伙伴 ST RCHK， 我話你聽，我 ST RCHK 我係識佢，仲撞過佢三四次到啦。3、4次到，我仲同佢傾過偈添啊！佢話佢唔識呢個咩 C 比較先亮，唔識呢個咪好亮，好正常啊！唔係嘅，我有1000個靚姐，我識晒咩？識晒佢1000幾個靚姐咩啊？冇可能啊嘛，係啊，冇可能啊嘛！仲有佢全部都抄埋 ST， 真係。我唔知佢抄邊個咩 MTL，我真係佢又唔好似抄 ST， 抄我多啲。呢個名我改咩？佢冇資格做 MTR 啊！你聽，佢係非鐵路迷嚟嘅，鐵膠鐵霸有佢份，佢衰嘅鐵路迷，佢對得住我哋鐵路迷嚇？冇可能啊！冇訂佢頻道咧，千祈冇訂佢。訂咗佢頻道咧，就睇下點取消佢嘅訂閱。千祈唔好再理佢，同埋啲 like 晒佢啲片，唔該晒，請多多指教，唔係請多多講錯嘢，請多多聽我話，成日講錯嘢，黐線。請多多包容佢啦嚇。我唔係好識講嘢，唔好介意啊。唔識用詞啊，黐線，用詞不適當咩用詞？咁就千祈唔好理佢啦，定係佢係危險啊！真係唔知點解，人哋唔想唔識，你夾硬掹佢做，咁我憎佢，唔係，咁我憎佢正常啦，係啊，冇啦咩宣傳咩事都有時量，你乜料啊？大家好呀！你先中意啊？乜料啊？韓星啊，韓國啊，黐線，真係咁啊！仲有 sell 下啲人哋頻道嘅頻道嘅片啦。第一想 sell 嘅就係 K-Train 96個訂閱者，加油100位等住你啊！咁呢個都對我都好好啦，對我都好好啦。咁啲片我都低晒佢啲片，拍片唔錯啦，鐵路迷忠實鐵路迷啦。喂，你有乜改下咧？我唔係啲嘢寫書，我改咗名喎，你唔知啊？你唔知㗎？你唔知我改咗名？你唔知我改咗名㗎？唔該改返名啦，唔該。我知，雖然你有
輕身啲啊嘛。雖然你有訂我知嘅，不過都加油，盡快100啦。第二上銷就係呢個04Y1YIUC，哇！呢個其實係肥仔嚟嘅。咁中一啦，住新界西嘅鐵路迷啦，嘥我哋隻加油50，等住你加油，就多啲謝謝啦。佢拍片都 OK 嘅，咁佢都同我一樣，都憎佢啦，憎過。其實所有港鐵迷都憎佢，即係識得佢嘅港鐵迷就憎佢啦。除咗呢個 M Train 啦，Apple 都呢個 Apple 1012270，咁就305個女仔加油啦就加油啊真係。BW12002港鐵迷，佢有訂我啦，多謝晒啦，加油啊！進化80啊！OK， 拍片唔錯啊，其實都。KPR 流啦，佢就有訂我啦仲有一個名老神68個女仔，加油啊老神！我永遠支持你。不過唔知有冇訂我啫，其實都唔理啦。其實我同佢講咗，佢又唔訂我喎，真係。其實我喺度有冇訂我？喺度有冇訂？有個 CWRC 咧，喺度有冇訂我嘅？我傻，睇你都冇訂我㗎，真係都唔知搞乜鬼嚟。又唔係咧，老神啊，唔會嬲佢嘅，唔嬲佢。咩林俊發喎？一頻道咯，都唔知佢真名係咪叫林俊發，都唔知。發哥，25個女仔加油啊！M 仔港鐵迷 MTL 0248756999個女仔，真係勁臭啊！真係，真係勁臭啊！真係，你有100又99又98又100，你想點啫？真係想點啫？其實真係屎啊！你真係想點啫？咁佢係同我一樣又憎佢啦，米高亮啦，黐線，連佢阿媽都憎佢，佢連佢父母都憎佢啊！咁就先我副頻道咧，有2個副頻道，第一就 TNSCHU，咁我遲啲會改名嘅，遲啲我都會改名啦，改埋我頭像啦，就
我嘅第2個副頻道，咁第3個副頻道就 JV，咁就到呢度 JENNY MTL 01023456呢頻道又係我啦，又係我拍25個嚟啫。請多多訂閱我啲副頻道，唔該晒。請多合作MTL MCHK1 咁就加油啦，都差唔多100，影住佢大水坑嘅情人節啦。工作室77地姐，70個地姐，冇錯，70個地姐，加油啦，老神！做咩？呢個係 STUDIOAT 99個地姐，又同 Wayco 一樣，加油，努力，揸一個地姐地佢啦，MTL 青林子站37個地姐，33個40，對自己有要求啊嘛，我40啦。請多多訂啲我提過嘅宣傳過嘅鐵路迷，即係 YouTuber 嘅頻道，咁就唔知佢算唔算鐵路迷啦。MTL DCHK 咪好咯。MTL 014589VC Vincent Chow 係 Vincent U 啦 ，Vincent Chow 呢個 Vincent U 係就係 Vincent U 100曾卓新33，加油啦！真係加油啦！冇咯，係冇啦，請多多訂閱我啲副頻道，及我宣傳咗啲其他港鐵迷嘅 YouTuber 頻道，咁就同埋最後同埋千祈唔好訂閱 CWRC 梁 Michael 梁，千祈唔好訂閱佢，唔係否則真係好大罪，好大件事，蝦到你入心口。咁就仲有嗰個啦，就唔知你聽唔聽你嘅事啦，都唔理啦。咁就多謝你哋啦，一番嘅努力同支持。咁就29分鐘成半粒鐘，就呢條片到此為止啦。咁7月都有書展㗎啦，7月都有書展啦，咁就書展7月中都有書展啦，我都會去，順便影埋2017年書展，應該喺灣仔嘅，咁就買多啲咩限量版，
買 Tiny 限量版。咁好近啫，旺角有啦，咪去九龍灣買咯。多謝你一番嘅支持及鼓勵，搞到成為呢個200位訂者嘅頻道之一，加油你哋！我都要加油，你哋都要加油啊！冇訂我嘅頻道咧，就千祈訂閱翻我頻道啦，千祈訂閱翻我頻道啦。咁就下次再見，呢條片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